最近呢间民风粉面行排晒长龙啊，食佢嗰个糯米糍啊！我之前都排过一次，因为夜晚九点几嚟排咧，冇乜人啊，都几好食嘅，榛子嗰个糯米糍，不过要12蚊一粒。开心果咧就太甜啦。2 weeks later， 今次就食芝麻啦、榛子同埋新出嘅口味，应该系腰果啊！真的好味啊，个皮呢、這个应该是榛子啊，爆馅啊，而且皮好薄。腰果咧同开心果一样好甜啊，不过最甜是开心果，第二就是腰果，最好吃是榛子。甜的糯米糍大家就吃得多啦，今天就来教大家整一个家乡小食啊，咸汤圆。咁材料好简单嘅，首先有糯米粉啦。有牛肉碎，有葱，同埋大白菜。首先就将大白菜切条同埋洗下佢啦。跟住就腌牛肉啦，我就会落生抽啦、胡椒粉。同埋少少糖，咁個份量呢，因為個個人鍾意食鹹味呀嗰啲都唔同嘅，所以呢個都係憑經驗呀。撈勻調味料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切好嘅葱放埋落去。完成咗嘅牛肉碎呢，可以放埋一邊醃一陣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整呢一個鹹湯圓嘅皮呀，咁就會用糯米粉加水就可以㗎喇。有時整甜湯圓呢會加椰奶呀或者其他嘢嘅，咁但係整鹹湯圓呢好簡單，淨係加水就可以㗎喇。咁如果加多咗或者加少咗水都唔緊要嘅，加少咗就再加啦，咁如果加多咗嘅話呢，再加返啲粉就得㗎喇。猜好嘅面團呢大概就係咁樣，软淋淋的，好像泥胶啊。轮到下一个很重要的步骤了，首先呢就将面团分开啦，然之后搓成条，大概是这样啦，一条长条，就将它分件，每次呢就细细粒，然后留意这个动作啦，用手指公啦同埋中指咧 hold 住個底，跟住上面咧就另一隻手嘅食指咧吉入去，然之後就轉咗個窿，將頭先醃好嘅牛肉餡咧擺落去，封翻呢個窿，包翻住佢，再搓完。咁就變成一粒鹹湯圓啦。準備好鹹湯圓同埋大白菜之後呢，我哋就煲咗個湯底先。咁我就用咗雞湯現成嘅，搬市面上買到嘅雞湯，加啲清水啦。煲滾咗湯，跟住就可以直接放鹹湯圓落去㗎啦。平日如果是吃甜湯圓的話呢，通常是蒸的，而今次鹹湯圓呢就是用水撒的。咁記得呢一路放啲湯圓落去要一路攪，如果唔係呢就會黐底。當你見到啲湯圓一粒粒浮上面嘅時候呢，就代表佢差唔多熟啦，咁就可以放埋啲大白菜落去。哇，咁快呢碗大白菜鹹湯圓已經整好啦。如果是平日的話呢，我會加啲鹽西嘅，咁但係今日太臨時整啦，所以就簡簡單單啦。簡單易整嘅鹹湯圓完成啦。